上邊寫住廣東省呢兩個字我睇唔到啦。呢個應該係華僑茶場呢兩個字我真係睇唔到。總價13萬一套，都冇人。江灣1號實景房，哇！真係都唔好講話幾多平方，講一套。呢啲農民阿姨賣菜擺到入嚟室內嘅喎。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係英德，咁啦。今日咧我就同老婆嚟到英德，咁計劃喺呢度吃喝玩樂咁啦嚇。嚟到英德，大家最熟悉係咩咧？應該都莫過於英德紅茶啦。咁喺我面前咧就係紅旗茶廠，喂，裏邊好似不能進去嘅，但係咧喺呢度咧就有個門市部，我哋啱啱落高速就嚟買啲紅茶飲下。1958年就開啊嘛，呢個紅茶廠。犀利喎！你睇佢啊，係你睇下佢嗰幾粒字啊，紅旗茶廠就知道啦。呢啲名啊，肯定就係嗰啲咩革命。革命係啦，就係呢度啦。日月茶廠歡迎你，應該就係隔離呢個啦嚇。咁兩間茶廠，但係咧裏邊我哋入唔到去嘅。喺呢度買啲啦，應該都唔會太差嘅啫。咧係睇下價錢先啊，價錢合理咁咪買啲咯。最出名就應該係英雄9號啦，係嘛？英雄9號係咩？呢個英雄9號係一個名啦，品種係啦。呢個係100克68蚊一罐，一個罐咁嘅。呢個咧就22代132克乜嘢？哦，呢啲就嗰個盒咧就冇嗰啲咁多包裝啦。30蚊係一罐啊？係一罐，嗰個係舊年6月。哦，邊咧仲有呢啲我哋平時上網見到會有嗰啲一包包。邊啲香啲嘅咧？應該都係新茶就新好啲嘅。呢隻係幾錢啊？半斤一包。半斤一包哦，嗱呢啲啊自己飲就啱啦。紅9號係一個品種嚟嘅，量仲好啊嚇，仲可以有試飲嘅。哦，60蚊一袋，我哋想買嗰種啊。我哋問過老闆娘，呢種咧就沖奶茶就比較好。一樣，即係話你180有4包，你可以搭配一包呢種，或者係即係任你搭配咯，4包茶搭配咯。好啊好啊，因為全部買同一款味道又好似多啲，但係我哋又想買啲。係1斤裝喎。係啊，因為你180唔係貴啊嘛。呢一隻就係而家沖緊呢隻係幾錢啊？又係60蚊一包，但係佢係調嘅，完整嘅調索嘅。哦，沖嘅調索係咩意思啊？做嗰隻代泡啊。哦。另外仲有一批係50蚊一包嘅，代泡嘅佢都係乾淨，好乾淨。哦。我哋即係佢有機器將佢嗰啲粉塵啊全部隔開嘅。哦。茶廠。好靚喎。哦，即係依附近嘅茶廠都係。我哋茶廠係台灣嘅。我唔識啊，入嚟學嘢，個茶湯都好靚喎，唔會話又好深色，又或者好淺色嗰種感覺，比較適中，係咪先？我哋都有綠茶。英雄有個英雄好香啊，真係好香。英雄係一個鎮啊，英雄華僑茶場。好香，咧就打算買幾包茶葉，呢度咧200蚊都不到嘅，有4個唔同品種嘅級別啦，應該講係花香味。呢個咧甜味好重。甜味再重啲。啱先我哋喺呢個茶廠度買咗啲紅茶，先講下我飲嗰杯嘅感覺先。嗰個唔係老闆娘嚟嘅，佢話sales 姐姐啦嚇。佢話嗰啲其實已經係最平嗰款嚟㗎啦。佢有啲餡混咗入去嘅，係用嚟沖奶茶嘅。但係咧我飲過之後啊唔係框啊，人哋係話佢係即整咗塑形啊。塑形。即係整成一條條啊！即係個意思就係佢已經唔係最靚嗰種啦，而且咧係抽茶，即係時間耐啲嘅。即係冇嗰啲茶碎嘅，最平。但係飲完之後咧，我有一段時間唔飲，佢有熱力噶嘛，嗰啲熱力咧係喺個喉嚨度一路滲翻出嚟，嗰啲香味好香好香。咁啱先我哋茶味比較濃，
茶味比較濃，咁啊亦都啱先我哋買咗180蚊，大家都見到啦，可以揀唔同嘅品種，咁啊合理啊嚇。因為咧嗱，我咧過嚟之前咧，其實我自己咧最中意第一次開始中意飲嘅茶咧，其實就係紅茶。因為一段時間咧可能我最讀中意飲嗰書隻係英雄9號。係英雄9號，讀書壓力大定唔知咩原因啦嚇，個胃有啲唔舒服，咁咧就爸爸就話啊，不如你飲翻啲紅茶啦。咁事實上飲咗又好嘅，所以咧我最初係中意飲紅茶，亦都知得多啲啦嚇。沖紅茶，因為紅茶咧係全發酵嘅茶嚟㗎，咁咧佢係會唔可以用好熱嘅水。先頭我見嗰個姐姐沖嘅時候咧，佢會特登將啲水唔喺直個壺直接倒出嚟嘅，直接擺喺一個嗰個杯度先，擺等一等，先至沖落啲茶嗰度。佢係咁做嘅。台灣廠。係啦，茶味係比較濃嘅。咁你話講到紅茶有幾威水就梗係威水啦。嗱，我哋入咗嚟呢個叫英雄茶廠啊，紅旗茶廠係成日唔記得㗎嚇。咁啱先咧，我哋問嗰個姐姐沖茶俾我哋飲個姐姐，咁佢話咧原來呢度咧就係以前57幹校啊，幹係咩？幹部嘅幹，校就學校個校。咁咧應該就係當時係要培養一啲，因為新中國成立啊嘛，要培養一啲幹部咁嘅地方嚟嘅。咁佢哋要勞動嚟學習噶嘛。大概我自己人講得到咁多啦嚇。呢度1958年落成，咁然之後咧時至今日咧就已經變成一個旅遊景點啦。做乜嘢咧？嗱，呢度咧係會有車間啦，示範性車間，但係呢度係唔生產嘅。咁啊，仲有咧有飯堂咧。其實最初我係諗住嚟呢度食飯嘅，只不過咧就太早啦嚟得。咁啊，呢度其實係一個旅遊景點嚟㗎嚇。咁啊，前邊又有呢啲生產茶嘅場所啦，就係呢啲嚟製茶係嘛？以前有啲磨啊咁嘅喎，有陣時係煮飯咧，我都唔識啊。呢啲係窯啊，燒爐啊，大家睇下，呢啲都係新寫上去嘅。加強紀律性，右邊咧革命，我睇唔到呢個咩字。咩不知無不勝。我記得咧，我細個嘅時候，大概初中咧，咁我喺華僑中學翻學嘅，喺嗰個公安局咧，其實我哋仲睇到隱隱約約睇到嗰啲革命標語啊口號。當時係90年代啦嚇，93、94、95咁上下嗰幾年咯。喺廣州咧已經係好少見呢啲標語㗎啦。呢度就係演示點樣炒茶嗰啲工人喺度演示嘅。即係邊度嘅知青？知青重遊故地與茶園，改進自動供料除塵刀西機，即係茶粉，即係佢啲茶咧有啲茶粉啊，要清走佢㗎嘛，唔可以太多，我吹走嘅。呢度曾經有一段時間係啲越南華僑翻到嚟呢度，哇！你睇呢張相幾舊，上邊寫住廣東省呢兩個字我睇唔到啦。呢個應該係華僑茶場呢兩個字，我真係睇唔到。中文咧都係好蘇式嘅，蘇聯嘅蘇啊。咁啊，呢啲橋啊，呢啲品啊，喺廣州好難揾到。仲有一個好大嘅基地添喎，同埋咧喺呢度係有回音嘅。好重回音啊！好勁啲回音啊！哦，就係呢度寫住有回音點。咁呢度就有寫咗當時嘅事蹟啦，大概嘅簡介啦，咁啊唔一一細讀。其實我嚟之前都查過資料嘅，50年代咁啊國家啱成立，梗係好窮啊，好正常噶啦嚇。咁咧要靠賺外匯嘅時候咧，英德嘅紅茶咧，亦都係可以幫國家賺到好多錢㗎。咁喺資料顯示咧，原來啊英國啊英女王啊
賣嘅紅茶咧就專門喺呢度買嘅，就係買英德紅茶。係啊，於呢度咧其實就係一個旅遊景點，喺度演示如何製茶嘅。嗱，呢度有啲茶葉，茶葉咧喺個樹度摘落嚟咧就係咁樣樣噶啦。咁咪就喺呢啲咁樣炒咯，喺度游咯，紅旗茶廠係咪？仲有啲不知名嘅果實。99蚊一個人。咁至於呢度咧就已經係唔生產㗎啦，就係一個旅遊景點嚟㗎，係咪？幾後生啊，黃阿媽嗰陣啊，英女王伊麗莎白英德紅茶迅速成女為王中國20世紀3大出口茶葉之一。至於呢度咧就亦都係有得賣啲紀念品嘅。咁啊改造前咧就係收青大廳舞廳啊嚇，即係當時可能收咗啲茶葉咁啊喺度嚟存放咁嘅地方啦，賣下啲茶壺啊、器具啊，又或者係茶葉咁樣樣咯。創產品周邊嘅冰箱9.9，好勁啊！仲友誼有喎，護膚枝係咪即係雪花膏啊？仲有隔離嗰個出名啲叫白雀靈，以前啊，係咪可以買啲翻去搽下塊面咧？要啱洗先。考下大家啦，咁大家英文都冇乜理由唔識㗎啦嚇。英文茶嘅英文叫 tea， 咁咧我哋廣府人就叫茶。咁啊，其實我知道咧，有啲喺呢個世界上有啲地方咧，佢哋當地嘅語言形容茶呢樣東西咧，發音都係好似茶嘅。咁點解會係咁？因為潮汕啊或者福建嗰邊嘅人咧，先將啲茶運去外國，咁咧佢哋首先接觸到茶呢樣嘢，梗係聽當地人講呢個係咩嚟㗎？咁黑掹掹嘅，佢話爹即係茶咁嘅意思啦。咁所以當地咧就會叫 tea。咁啊，我哋就從此引申可以知道啦。最早去到英國嘅茶，咁啊可能會係由福建啊粵東嗰邊，因為佢哋閩南口音係咁講噶嘛。同樣地喺其他一啲國家，如果我冇記錯，好似係葡萄牙嗰邊嘅嚇，我唔知有冇記錯啊嚇，就係讀茶類似茶咁嘅發音嘅。咁啊，如果講到話做奶茶嘅話咧，咁啊梗係英國係會比較傳統啦。咁所以咧好多地方咧都會有一種飲法，就係話茶奶茶究竟係點嚟咧？原來同我哋廣州係有關係嘅。一個廣州人去到香港，當時應該係道光年間啊，清朝啦，唔好理佢道唔道光年間。清朝喺香港嘅時候咧，佢就見到佢哋英國人飲茶好似係會落啲糖嘅喎，咁我哋係咪可以嘗試下落啲奶咧？咁某種意義上嚟講咧，真真正正嘅第一杯奶茶就出現咗啦。咁咧佢就賣俾一個荷蘭嘅商人嘅。咁點解係荷蘭商人咧？因為東印度公司啊。久而久之，因為東印度公司佢係會喺世界做貿易噶嘛，就將奶茶呢樣東西發揚光大啦。我哋可以理解嘅就係第一個做奶茶嘅人就係廣州人，但係喺香港做嘅，發揚光大嚇。咁所以咧講嘅其實奶茶其實真真正正嘅奶茶應該係香港嗰種先至叫係啦，奶溝茶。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咁啦，喺呢一樣奶茶出現之前咧，其實以前嘅奶茶咧係鹹嘅，係咪？係鹹嘅，嗰啲係北方嗰啲做法啦。咁咧最出名能夠做到奶茶嘅咧，一定就係英德紅茶啦。英德紅茶咁啊！如果時至今日咧，飲奶茶最好喺邊度咧？咪就係香港啦嚇！唔緊要，我哋下星期就飲噶啦。先頭嗰啲紅茶都好香，真係好香，已經唔係最貴嘅。嗰隻奶茶台灣就有時會用啲綠茶去做，溝嗰啲植脂奶粉。好啦，咁我哋而家翻市區啊，呢邊基本上都睇過啦。咁啊，再俾一個旅遊推薦大家嚇。咁大家又話：喂，大佬，我山長水遠揸車嚟呢度睇紅茶，我唔係好中意喎。我哋一家幾口望完就算啦。咁其實喺隔離咧係有酒店嘅。喺我而家所在位置隔離咧，就有一個叫做英德奧園希爾頓日林酒店。其實咧呢度咧就叫做巧克力王國，即係朱古力王國啦。咁佢裏邊有咩咧？我哋唔去啊。
有冰雪王國啦，嗰啲因為個女冇嚟，咁啊冇辦法啦。好耐啦，佢嚟嘅。又有摩天輪咁嘅，咁喺呢度咧既會有民宿，亦都有貴價嘅酒店。喺呢度過去好近嘅啫。幾錢啊？嗰個希爾頓500蚊啊，550蚊湖景大床房，豪華大床房696蚊。講到英德嘅旅遊資源，第一個就係英西風林啦，咁啊喺度揸車過去都差唔多45分鐘嘅。第二個就係其中呢一度啦，呢一度咧，如果你去朱古力樂園咧，順便過嚟睇睇，肯定冇問題嘅。飲下茶睇下都好唔想錢嘅。開車過嚟，覺得啲山都好靚。啲山都好靚，好多嘅。係咁咯。咁好啦，我哋而家翻市區啦，食啲嘢先，早餐都未食啊嚇，出發啦！總價13萬一套，都冇。江灣1號實景房，哇！真係都唔好講話幾多平方，講一套啊！其實呢邊呢啲都係起好啊，有黃鋪出租。月供2500。揸咗差唔多30分鐘嘅車啦，我哋翻到嚟市區呢度啦。咁第一件事咧，梗係飲個茶先啦。而家咧已經係10點鐘噶啦嚇，我哋都係繼續飲茶。今日係星期4，蟲草花蒸肉丸、菜乾燒骨粥，就係呢度啦。龍鳳廳啊，飲茶咧。真係啊，茶樓呢度啦，其實係咁嘅。最正確嘅遊玩辦法應該係先嚟飲咗茶，再去先頭嗰度。我咧就導航導錯咗，我就先揀咗嗰度。咁你喺高速公路費事搞嚟搞去啦，所以先去咗嗰度嘅啫。係啦，咁至於係飲茶，因為係食雲吞麵啊嗰啲，就係另外一個古仔啊。咁我哋而家咧，既然都10點啦，就直頭飲茶直落啦。係啊，飲茶直落好過啦。咁啊，英德市區呢度咧，就有一種感覺類似於白雲區嗰種感覺啦。外邊就車來車往啊。城市嘅景象啦，而家所在呢個茶樓咧，係一個酒店嚟嘅，叫花園酒店。咁啊，宴席廳，佢哋應該唔係做點心特價嗰種嘅，麗戶百花球啦。通常都講好多次啊，我哋盡量咧點翻啲點心咧，睇上去唔係預製嘅，咁所以點解我哋咁中意食啊牛肉球就係咁解啦。咁呢度就價格大家都睇見啦，哇都唔平喎，嗬！佢係冇特價㗎，都唔平喎。腐竹卷13蚊，選擇就多嘅啦。啫粉19蚊，紅豆酥。咁啊呢啲咧都係老朋友啦，同我哋喺廣州嗰啲茶樓見到嘅大同小異。咁有觀眾話：喂，睇嚟廣州平好多。其實有個原因咧，就係完全競爭市場，因為喺廣州咧係會比較多人去飲茶。可能啊，我講可能啫。喺呢度咧，相對消費飲早茶嘅客源冇咁多，咁佢冇辦法覆蓋到固定成本嘅，只能就係賣貴啲咯，係咪？係啊，覆蓋唔到啊嘛。咁啊，固定成本你開盞燈，你就係開盞燈，一個人又係開一盞燈，10個人開盞燈，100個人坐到滿都係開嗰一盞燈，嗰啲咪叫固定成本咯嚇。飲茶啦，我哋通常去飲茶咧，食點心咧都係會貼觀音嘅，嚟到呢度梗係紅茶啦。咁佢哋呢度咧都係用呢種點心紙嘅，即係喺手機上邊落咗單，然之後送到上嚟咧就喺度吸印咁嘅。咁我哋話嗱，原來呢度喺花園酒店咧，呢間花園酒店啊都4星級嘅喎，嚇，真係睇佢唔出喎。咁喺先頭我哋停車嘅時候咧，外邊都見到啊，係停得幾多都靚車嚟嘅。咁講下揀酒店，咁我其實已經訂咗酒店，不過可以取消嗰種，我梗係霸住先啦。我訂咗嗰個吉子水晶酒店，喺呢度附近，喺英德咧都係有5星級酒店嘅，不過價格咧都唔平啊，都要500-600蚊嘅。咁至於呢個花園酒店咧，我冇睇嘅，喺老城區呢度咯，英德嘅古仔啊。咁英德咧呢度咧叫縣級市，即係咩意思咧？
舉個例子，大家就知咩叫縣級市啊？其實順德都算縣級市嘅。咩意思咧？就係、被代管，被一個城市代管。咁啊，佢呢度代管嘅城市咧就係清遠啊，係啊，清遠。咁啊，清遠下邊嘅縣級市。咁仲有啲咩？大家耳熟能詳，台山就係縣級市，就係呢個江門代管嘅。咁如果講到經濟發展水平咧嚇，佢咧喺呢一紮縣級市應該係有29個啊，廣東省裏邊29個縣級市裏邊咧，佢經濟水平咧排喺中間。再講一個數字嚇，如果講到縣級市咧，經濟規模，譬如話我哋耳熟能詳嘅南海咁啦，都係縣級市嘅。都係犀利勁啊！有幾勁，大家都不得知了啦。同英德比爭一個零嚇，南海咧係4000幾億 GDP 嚇，嗰啲數字係幾真實嘅，我相信，因為我哋見過噶嘛。呢度咧係少一個零，400幾億 GDP。人口又唔同，係人口啊、地理位置啊各方面都唔同嘅。咁至於當地居民嘅收入咧，我哋早幾日咧咪去學生睇過嘅。其實近期我哋去咁多地方咧，即係雖然不可能啊，但係你話真係揀個地方置業居住落嚟，其實學生都唔錯㗎嚇。唔係，我要覺得嗰個海邊嗰個叫咩啊？汕尾，係啊，汕尾你去啦，咁遠。你唔好講位置先，即係純粹個城市嗰個。即係如果你話講到話當地居民嘅幸福感、揾食賺錢、當地物價指數、住屋咁計咧，其實學生就唔錯。其實汕尾都幾好嚇，又叫我去置業就不可能啦。至於呢度咧係咁嘅，早幾日咪同大家講過嘅。廣東省最好嘅地方就梗係深圳啦。南山區最高係10萬加，呢度25000一年人均收入。尾數咧。又未算尾喎，咁先得意喎。但係咧呢度嘅樓價又唔平，我講新樓啊，唔講嗰啲好舊嗰啲，都要6000蚊一平方。啱先嗰個鎮啊。但係先頭我哋喺英雄鎮出嚟見到有個根本冇人買，係13萬一套啦，佢影得一套13萬喎。係啊。最差都2房係嘛？起碼啦。3房就做緊㗎啦。起碼啦，你咁偏嘅地方，但係咧有問題咧，先頭我望到啊，我開緊車，冇人賣嗰度。冇人買。好少啊，住嘅都少啊。太偏遠啦。唔係，最主要係冇咩產，但係除咗嗰個冇乜產業，因為而且先頭我哋經過咧係見到個水泥廠，喺水泥廠附近住真係環境差啲啊，係啊，梗係住翻城區啊。咁至於呢邊啲樓價各方面生活啦，我哋飲完早茶先再講嚇，因為我計劃喺度起碼有3集2日嘅，到時慢慢再講，好冇？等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一次過送咗咁多上嚟。腸粉粥6蚊咁經濟，呢個粥叫做特價菜乾燒骨粥，今日試日特價。冇鬼晒，太耐，我哋豬骨呢啲燒豬骨菜乾咁嘅都幾靚啊，用鐵煲上6蚊喎。咁啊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啦，呢個係腸粉啊，牛肉腸粉11蚊咋。唔打特價，又唔係好貴喎。咁啊，再嚟呢個就貴啲㗎啦嚇，23蚊，呢個貴啲啊，正常價啦，係啊。咁仲有個河粉味道。飲茶嘅好處咧，就係啲食物係嚟得夠快啊嚇。呢一台點心單價未計茶位58蚊咋。我呢個牛腩湯河粉，我哋當埋中午咁樣食㗎啦嚇。2點先食嘢啦嚇，因為而家天氣太熱啦，我哋周圍走咧，大家會唔會見我哋少咗去嗰啲小店食咧？因為實在太熱啦，都係入嚟坐住飲茶。雖然知道可能會唔會預製機會大啲啊咁，最緊要舒服。試下個牛腸粉，不過牛肉腸粉就應該唔會預製，梗係食過預製嗰啲腸粉啦。佢裏邊有芫茜，係咪？咁啊，預製腸粉就係廣州酒家嗰度。係啊，應該都食過丁腸粉，我都食過。廣州酒家啊。或者嗰個叫咩啊？唔係話去飲茶嗰度，而係超市入邊嗰啲。超市佢裏邊冇菜嘅，冇菜嘅，呢個有。最好食啊！腸粉皮唔同我哋廣州食到嗰種咁煙韌嘅，佢係爽口啲嘅。幾錢話11蚊啊，都抵食啊！腸粉幾好食啊，又有牛肉。佢雖然話唔會話落好多豉油嗰種，
你呢啲啱啱好。啲豉油都係唔係好甜口嗰種嘅。跟住咧飲啖靚紅茶。都係炸兩個幣。有啲人咧受唔到太涼啊，嗰啲茶啊，即係譬如話鐵觀音咁咧，咁啊我哋係受到嘅，梗係咁咧就要飲紅茶嚟消滯啊咁樣咯。咁啊先頭咧我哋係睇過啊，啱先嗰個姐姐咧咪講過嘅，紅茶咧係發酵係全發酵嘅。咁點解全發酵嘅唔全發酵有咩唔同咧？其實係咁嘅。眾所周知，以前中國咧最大貿易就兩樣嘢，第一個係瓷器，第二個係茶葉。咁茶葉咧，佢發酵完之後咧係會更容易保存。喂，大佬，而家運去海外啊，都要1頭半個月啦。以前真係可能1年半載噶嘛。貿易跟住用古道慢慢行到去歐洲，又或者用海路嘅話，都需要好長時間。經過發酵更容易保存，就係咁簡單。落嚟試下呢個蝦餃，老婆話試過㗎啦，佢話爆汁。首先咧，我隱約係見到有芹菜啊裏邊，咁啊，我唔係好中意呢種感覺，咁但係咧有咧就有，我就話俾大家聽有。第二，個皮係比較薄，咁啊我筷子工都算唔差，都係會夾爛嘅。咁但係好處就係個皮薄啲咯，咁啊你冇辦法同花園酒店比嘅咯，我講廣州花園酒店唔係咁樣比啊嘛，係嘛？但係咧，裏邊隻蝦咧就夠大隻嘅，哇！成粒蝦人都算幾爽嘅，同埋豬肉唔算太多咯。先頭諗過揀蛋撻嘅啫，不過諗下都係算，梗係試下呢個正蝦餃，因為咧見到其他點心都唔話價格好離譜啊咁樣。落嚟咧凍牛腩河粉，咁佢係咁喎，唔係淨牛腩喎，有啲牛肚啊咁嘅噃。咪就蔬菜添，佢湯底又唔算係好濃顏色嗰種嘅，因為通常我哋喺廣州啊食到嗰啲咧，都係佢牛腩咧要預先煮好啲腩汁噶嘛，腩汁咧會有啲腩汁浸住啊咁樣畢埋落去嘅，佢呢度咧就唔會見到好濃重嘅顏色，啲牛肚都可以啊，我呢件硬啲啊，食完條菜。我試下牛腩啊！阿老婆話呢個辣椒醬好辣㗎，係嘛？咁啊唔好咁重手啦。都幾香個辣椒醬。牛腩就都係雪藏㗎嚇，都係咁嘅味嘅。最後就到呢個粥啦。咁呢個粥咧因為佢有落菜乾同埋好多菜乾啊。咁食起身咧有嗰種奶香嘅味嘅。係啊，粵北呢邊好多菜乾嘅，因為佢始終相對雨水會少啲啊。不過咧今年啊天氣好反常㗎。粵北咧都係有水災，包括英德呢度都係。只不過我哋而家喺城區就冇乜大事。據說咧喺下邊好多鎮裏邊咧都損失幾慘重嘅。咁嗱，我成日講㗎啦嚇。又廣州哇都好大雨喎，但係其實咧一樣排得到嘅，即使東莞都係啦。唔好睇住嗰個畫面，哇好似洪水咁，其實過2個鐘頭咩事都冇，一樣出嚟繼續擺檔同埋宵夜。但係相比之下，好似粵北上到嚟呢啲啊，佢冇咁多河流啊，或者喺村裏邊嗰啲咧，咁佢第一個佢可能係泄洪，就先係放棄嗰啲㗎啦。第一肯定係咁啊，北降。第二，事實上佢都排水冇排得咁方便嘅，係啊，上嚟英德已經有一段時間㗎啦，但係因為早排雨水多咁啊，都係唔好住啦嚇。咁啊，等陣我哋有機會睇下個精江啊，係啊，唔好行山。先頭我哋喺路上一路過嚟見到咧，都係好多山好多嶺嘅，煙霧彌漫嘅。咁至於喺英德呢度咧，咁佢都係有江穿過，就叫精江，咁啊係北江嘅支流嚟嘅。佢就南北走向，就將英德咧分成東西兩邊。咁咧西邊咧就老城區，東邊咧就新城區，即係嗰啲差唔多啦，等於好似我哋廣州咁咯，珠江新城同埋荔灣咁嘅分別啦，係嘛？食埋啲粥，慢慢再同大家慢慢講。飽，最終埋單係59蚊，即係3蚊茶位，性價比超高。
呢個叫花園酒店。咁啊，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遊玩咧，第一件事梗係想知道會唔會有高鐵站啦？呢度嘅高鐵站啊方便喎，就叫英德西站。咁咧喺呢度，我而家呢個位置，如果揸車過去嘅話咧，大概係15到20分鐘左右嘅啫。咁至於價錢，我唔同大家慢慢查啦。收得你幾多錢啦？係咪先？20分鐘嘅車程。我呢度仲有點心得賣喎。唔係早點營業時間，哇做到1點鐘嘅，仲有下午茶添，幾好噃！而家啱過咗11點，我哋係未翻酒店，咁啊帶大家附近行一行先。行完之後啦，咁咧我哋就會翻去酒店稍作休息嘅。咁啊至於酒店方面咧，正如先頭所講啊，我哋都係訂咗個吉子水晶酒店，喺呢度揸車過去5-6分鐘就到啦，幾方便嘅。我嚟到呢段時間咧，喺英德呢個城市咧，我就發現啦早排咪去過汕尾嘅，我亦都去過鶴山啦嚇。呢度揸車咧真係好輕鬆，幾乎冇乜壓力，唔會話好多電動自行車啊、摩托車啊同你搶道啊，咁咧係幾舒服嘅。至於你話有冇電動自行車，咁梗係有啦嚇。我所知道嘅咧就係喺大灣區咧，只有珠海係禁行嘅。電動自行車一有啦，咁咪隻車開慢啲咪係咯嚇。同埋佢哋呢度都會有電單車可以上到牌，即係摩托車咯。行過呢度仲有個燒鵝店，新鮮喎，11點鐘啱到貨啦，應該係。如果先頭冇喺嗰度飲茶，就可以過嚟呢度食啲啦嚇。又有叉燒啱啱整好，邊咧就係呢種快餐店嚟嘅。快餐店有整得咁靚，唔多，哇，48蚊一間，合理啦。喺英德呢度咧，咁先頭同大家講過啦，河咧就將佢分咗東西兩邊。但係如果講到真正嘅舊城區、老城區咧，就叫喺城南嗰邊。咁今日我哋唔會過去住啦，可能會聽朝最後一集嘅時候先至會過去嗰度嘅。咁同埋之前亦都講過啦，喺呢度咧除咗我哋去睇嗰個茶廠以外咧，最大亦都係最歷史悠久旅遊資源咧，就叫英西風林。咁嗰度咧係好近高鐵站嘅，因為我哋真係對山水啊呢啲咧不是太感興趣啊！大家睇我哋影片都知啦，都唔好講話為咗拍啊，唔為咗拍我哋都唔會去嘅。我哋唔係好易衝睇呢一樣嘢，但係咧我就知道，如果有觀眾啊好想睇下類似嘅景色啊，感受下啲大山大河嘅話咧，嗰度係可以揸車上去嘅，亦都唔係好貴。我俾到嘅資訊只能俾到大家咁多啦嚇。翻到嚟英德玩就係一個紅茶啦，第二個就英西風林啦。咁喺市區行下，基本上就咁一個好輕鬆休閒嘅城市，甚至乎比鶴山同埋汕尾仲輕鬆。知唔知呢班人喺度等咩咧？佢哋喺度等巴士啊！咁啊，英德呢度咧，原來都幾多人坐巴士，同埋佢哋咧係唔會有塊牌擺住喺度，就話呢個巴士會去邊度嘅，反而就係大家約定俗成知道呢度就係巴士站咯。落嚟我哋又行市場啦，呢個叫做城北市場，咁啊都幾大嘅喎又。我仲以為咧係嗰啲好細嗰啲市場添，又唔係噶噃，行下啦。要買菜啊？真係勁啊！我哋今次又打卡刷新一個新嘅地點，就喺英德買菜，睇下買啲咩啦。英德買西瓜，2蚊一斤。2蚊一斤。係啊。啲咧都係買西瓜買到英德，唔係啊！我哋等陣可以食嘅，揀個細好啊。
第一個我哋就買咗個西瓜，7.9蚊9，可以係啊，可以慢慢食啦。買咗西瓜，其實咧想同大家講一件事情，就係喺呢度咧，佢當地人咧主要係兩種話。第一個咧官方講啊，就叫我哋廣州話；第二個咧客家話。換言之啊，好似先頭嗰個婆婆咁咧，喺下邊賣餸嗰個，佢係唔會一開聲就同佢講廣州話㗎。咁但係咧嗰個哥哥咧收錢嗰個哥哥咧，佢就係講廣州話㗎啦。咁啊各位觀眾如果翻嚟呢度咧，就絕對唔會有溝通問題咯。哦，呢啲農民阿姨賣菜擺到入嚟室內㗎喎，6.5蚊黃皮，哦，6.5蚊。呢邊啊仲有好多嘅，又有啲葫蘆瓜、檸檬，都係當地農民攞嘅。但係咧有個好處咧，佢就唔會話，因為咁熱，阿姨都唔會出去㗎啦。對自己唔好，對瓜果都唔好。你話農民唔怕曬就唔怕嘅嚇，起碼比我要叻。但係咧曬到瓜果唔好啊嘛。咁所以咧佢哋設咗一個地方俾農民喺呢度擺檔咯。呢個啊南瓜仔，3蚊嘢一斤。3蚊一斤。哦，有大有細唔同款嘅喎。好似一層一層。老做，把雞飯是做甜的，嚟把係大家選嘅事。我哋買咗個南瓜仔3.2蚊。廣東省內咧好多話咧，粵西嗰啲唔計啊嚇，就勉強一句半句都聽到啊。先大姨講嗰啲嘢，我係一句都聽唔到。就係咁啊！呢度都算舊城區，又唔算話村嗰種感覺咯，因為外邊啊已經係城市嚟啊嘛。同埋嚟又有雞檔，因為始終呢度係清遠啊嚇，啲雞係幾靚嘅。我對面啊同埋賣油嘅咯，好多地方賣油㗎。烧烤、青花、生贝、罗红果、泡大海、薄荷，吃了以后喉咙从一天到晚一直爽爽。而家咧已經係11:17啦，我哋會慢慢揸翻架車過翻去我哋住嗰個酒店嗰度。呢個酒店係幾新嘅，怕唔怕夾住啊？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嚇，佢都已經排晒出去㗎啦，應該。至於呢度咧都幾熱鬧嘅喎，我原先以為呢個市場咧係嗰種冷冷清清啊，冇乜人嚟啊，即係嗰2、3檔啊嗰種感覺，又唔會喎。雲區啊，即係廣府味都好濃。係啊，仲有講客家話啊，有好多粵豪港式燒臘餐廳啦，就有燒臘啦。之前未有一集同大家講過嘅，應該係上一集啦嚇。我哋喺汕尾咪好似會見到燒臘檔嘅，翻到嚟呢邊咧學生啊咁啊見到更多燒臘檔嘅。黃皮3蚊半，先頭嗰個太大抽啦，你唔成抽要又唔得，梗係買啲黃皮好啊。係咪好熟啊？好熟啊！你睇過啦，原來係外邊嗰啲殘舊嘅熟到就嚟爛嗰啲先係3蚊半，嗰邊8蚊唔買啦。上次我喺邊度買啊？西朗買水果底，係啊，8蚊唔買。咁啱經過呢度，又見到有啲招租啊，同埋招工咯，呢啲小廣告啊。邊度600？哦，本人有房租，1、2、3廠房招租，邊度寫600？望咗咁耐，你都望唔到。哦，上邊，我高啲，300到600喎，3房2廳應該就係600啦。廣州咪2房1廳就300到6000咯。呢啲係嗰啲打工啊、外來人員啊租嗰啲嚟打工外地人啊租嗰啲屋嚟嘅。廣州係一間房係1000蚊。係啦，仲要唔係珠江新城嗰啲喎，唔係獵德嘅
車陂嗰啲喎。利民路富民一行有部分家具。呢度睇見啦嚇，佢應該係講緊地下停車場，首付1000，日供僅需20元起。我仲要係碧桂園啊！睇見呢棟樓，都有賣得幾好嘅喎。我哋先唔好理咩碧唔碧桂園，佢係物業啫啊！呢叫都會星月府地下停車場附近都幾企理啊嚇，又有咁靚嘅飲茶嘅地方。呢度嘅樓價係咁嘅，我已經查到啦。不過咧，佢已經係發售完畢。只有我查到嘅有2個在售嘅樓盤。咁因為佢2007年已經進攻㗎啦。其實咧個小區睇上去都幾成熟㗎嚇。咁多個單位，睇見只有2個二手盤在售咧，講明咧應該係住得幾好嘅。至於價格咧係咁嘅，譬如好似呢一個咁42萬，就係呢個啦，應該係啦嚇。星月府啊，唔係 sorry， 下邊呢個先啱嘛。星月府20萬，足足有80平方米喎。其實 OK 喎，13萬。嗰啲唔好講啊，啲水泥廠隔離。近咧亦都係有市場啦，又有小學啦，同學仔放學仲可以自己行翻屋企添。咁再嚟咧，對面咧，大家睇唔睇到啊？就係直頭小區管理，咁都幾好喎，又有便利店。如果講到當地嚟講咧，其實我哋先頭即係好簡單咁樣經過附近睇見咧，又合理。係一個鎮嗰度，英雄鎮咧，先頭咧13萬一間，嗰度就遠啲，係睇上去同呢啲一樣啊。先唔好講配套嗰啲各種點樣，唔係村屋啊，唔係嗰啲城中村嗰種感覺，唔係㗎。唔係話又唔係話嗰啲70年代嗰啲。唔係。係城市入邊有少咩感覺？光大花園嗰種感覺，有少少，但係就光大花園會再大啲，呢度就細啲啦嚇。即係呢啲啊，起碼喺個城區咯。係。啱先嗰啲咧就喺個鎮度，喺個鎮嘅周邊咯。但係個價錢咧就爭3倍到啦，2倍多3倍啦，咁咯。咁啊，比嗰個汕尾平。比汕尾平。汕尾80幾90萬啦。係啊，我哋睇嗰啲。但係汕尾嘅城市規劃啦。就好啲，係啊，而且做旅遊業會。做旅遊業。呢度產業其實並不太多。雞啦，轉咗啦。好啦，咁啊，今集影片咧，我哋先到呢度結束先，因為咧已經時間唔早啊，我哋要翻去酒店啦。咁下一集咧，我哋會向大家帶大家睇下我哋住嗰個酒店得唔得？因為咧，其實我都有種擔心，就係新淨絕對冇問題嘅，會唔會好濃嘅味道嘅啫？佢啱啱裝修完係嘛？咁點都好啦嚇，都去帶大家睇下啦。然之後稍作休息之後咧，我哋就會夜晚去食飯咁樣咯。咁啊，呢度有個海鮮大排檔，佢唔係海鮮市場自己買嗰種嘅，叫椰林，據說都係唔錯嘅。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咁啱嗰啲工人放工，就喺我哋屯車隔離。而家已經11點40分嘅，咁早放工。咁你12點唔通？咁12點唔知啊！你又唔知人哋幾點鐘翻工，係咪先？或者6點翻工。300米後喺交通燈照咗，保持直行，建議走右邊第2、第3車線。